我真係估都估唔到，廣東人由細食到大，點食都食唔厭嘅，居然係呢個三絲蒸米粉，用嚟做早餐啊或者宵夜咧都係非常正嘅。其實做法咧真係好簡單嘅，早上起床幾分鐘咧就可以輕鬆搞掂啦。想學嘅朋友咧，快啲點讚收藏學起身啦！我哋準備3個細米粉放入碗入邊先，加翻啲溫水入去，浸翻佢10分鐘左右，浸到啲米粉好容易搣斷冇白心嘅時候咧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呢度記得水溫咧唔好太熱啦，太熱嘅話咧啲粉淋晒就冇晒口感，用溫水浸出嚟嘅米粉咧爽口好多嘅。趁住呢個時間，我哋準備一啲配菜，洋蔥同埋去咗皮嘅紅蘿蔔。佢入邊有好多紅蘿蔔素同埋膳食纖維啦。平時用眼多，成日坐住唔喐嘅朋友咧，都可以食多啲嘅。蘿蔔切成薄片之後咧，再可以切成細絲。洋蔥咧一樣都係切成絲備用。如果你都中意煮下飯仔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嘅，唔該晒大家。大家睇下呢個浸好嘅米粉咧，柔韌性係特別好嘅，聞起身咧仲有好濃嗰啲米香味。呢個細米粉咧喺我哋廣東基本上係家家戶戶必備嘅，用佢嚟蒸米粉啊、炒米粉或者煮湯粉咧都係超正嘅。最緊要係佢嘅配料表咧真係好乾淨嘅，老人細路咧都可以放心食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我哋將啲米粉咧瀝翻乾水分，輕輕咁抖散佢。好多人喺屋企蒸米粉咧，硬係冇早餐店嗰啲咁爽滑嘅。咁我諗咧，你肯定係少咗下邊呢個關鍵步驟啦。我哋喺米粉入邊加翻少少鹽、生抽、蠔油，再加翻少少老抽上一色。再整翻2殼花生油入去，用筷子撩散佢。等每一條米粉咧都包到啲油上去，咁樣蒸出嚟嘅米粉咧先至唔會一笪笪嘅。鑊底油熱咗之後咧，將啲蘿蔔絲、洋蔥絲同埋豆芽咧倒晒入去，再加翻少少鹽入翻個底味，炒到斷生之後咧，將啲米粉放埋入嚟，再加翻啲提前炒到香噴噴嘅雞蛋，用大火翻炒佢1分鐘左右，跟住將炒好嘅米粉咧直接鋪喺隻碟上邊。等鑊入邊水滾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放入去，用大火蒸翻佢5分鐘左右。出鍋之前再揼翻少少蔥花，咁就可以食得咯。咁樣整出嚟嘅三絲蒸米粉咧，佢食起身係又爽又彈嘅，佢係唔會黐埋一嚿嚿。嗰啲醬汁同埋味道咧係撈得好均勻嘅，好食過出邊買嗰啲好多。咁樣一份咧成本先幾蚊雞，真係太抵食啦！中意食米粉嘅朋友仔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〜